救得靓啊！美斯谂住有机会啦，啊龙门啊阻住晒，头锤顶埋去，顶得麻麻地。试下呃埋去啦，呢球波过唔到去啦。新嚟后脚顶埋去，哎呀，差些少咋，不过冇时间啦，球正吹咗鸡啦。利物浦其实知唔知自己踢紧乜噶？明明攞咗优势先噶嘛，竟然都会输波嘅。Kimman 点睇先？咁呢场波咧，佢哋输咧，完全因。
欢迎大家收睇今晚呢一场比赛。今日天气咧就非常之好噶啦，睇嚟咧观众亦都系被呢一份好嘅天气带动啊！见到球场嘅气氛咧，哇，几咁热闹啊！咁两边球迷咧就好落力咁打气啦吓。开波前咧都竟然咁啦，相信一阵开波之后会更加精彩。好啦，我哋同大家一样啊，都系咁心急想等开波嘅，背景啊够晒足，斯朗拿度。即刻可以射埋波啊！我都想學下佢點樣飛過對手。哇！好跳得啊！呢球波撲得好。哇！救得一流啊！呢個波反應夠快先可以做到啊！基利安麥巴比整腳直線，一腳踢走呢個波。利物浦立翻個波再嚟多次。坐字高機。苏亚雷斯一脚抽埋去，及时解围啊！有冇队友可以立翻个波咧？哈萨特、斯朗拿度攞到波咯，美斯，哇，救得好啊！救得好，冇得弹嗰只啊！美斯完全冇犯错噶，但系龙门技高一筹，头槌顶埋去，顶得麻麻地。哈萨特试下呃埋去啦，靓波！哈萨特整咗一个唔错嘅传送，朗拿度冇法子控住啲球波，巧妙嘅传球啊！呢球波過唔到啦！美斯，美斯，美斯入咗波！原來啲球員之間有條罅喎，真係你唔射穿我都睇唔到啊！龍門啊，更加冇辦法應付啦！啊，都幾出乎意料喎！耶！有啲球迷都未坐定，已經入咗波啦喎！呢場波，哈薩特反應好快啊！守門員表現好好啊！哈薩特逼到龍門，真係要使出真功夫啊！古天奴喺右邊突破到啦，準備要射啦！蘇亞雷斯。好，而家一個傳球穿咗過去，蘇亞雷斯埋門入波啦，又整多粒入波啊！浪接浪啊！蘇亞雷斯完全知道隊友咧係會俾個波佢，佢任務就只要咧唔好越位就得啦。利物浦又穩陣咗多少啦？領先2-0啊！而家嘅情況唔同曬啦，其中一隊好明顯控制住場波，想要個波，個波又嚟唔到。斯朗拿度、基利安麥巴比、莫迪力、普巴，好快咁向前傳，蘇亞雷斯攞到波啊！蘇亞雷斯一腳抽埋去，古天奴、斯朗拿度。卡华积喺右路突破得唔错，而家又点呢？苏亚雷斯喂脚直线，苏亚雷斯控住个波控得太耐啦，其实其他队友都埋紧嚟帮手。坐字高机攞翻个波，哈萨特、卡鲁士，好嘢，一失咗啊，即刻攞得翻，卡鲁士。卡魯士跳高一搖，守門員救得靚啊！朗拿度都要讚下呢個撲救啦！哇，呢隊波好多球員咧都有鐵頭功嘅，我諗角球咧開出嚟，佢哋好有機會。整下抽射，
线噶啦，踩到围就好啦。云迪即刻睇得好通透，截走啲球波啦。守门员大脚斩出去，斯朗拿到，到底边个会攞到呢个波咧？苏亚雷斯，呢、這个直线靓啊！好，拉开咗个空间啦，俾个脚唔够靓啊，嘥咗个机会啦。守门员大脚斩出去，啱啱先话失咗波，话口未完就立翻翻嚟啦。斯朗拿到，美斯，个波而家喺美斯度，回传翻俾龙门啦。守门员大脚斩出去，冇乜效啊，好简单就俾人瓦解咗。美斯，莫迪力，呢球波啊同期望有好大距离喎，睇嚟。美斯传咗个地板射佢，又入多球，完全都唔收手嘅，胜负已分啊！嗱，反击咪就应该。好，我哋嚟到半场嘅休息时间。上半场45分钟咧，已经好多精华片段出现啦，不过啲精华片段啊集中喺一队度啫。雖然話仲有半場未踢啫嚇，但係睇落呢隊波咧實力真係高咗嘅，恐怕都就快唔使踢啦。可以話係掌握曬成場波嘅節奏啊，領先緊三球啦。經過半場休息之後，比賽而家繼續啦。断咗篮咯！原本一开头啊，组织得好地地嘅。斯朗拿到整脚地波，都系时候试多啲花神嘅啦吓，不妨可以试下喺中路俾啲长传啦，嚟啲唔同嘅攻势，睇下可唔可以咧俾到波前面嘅队友啦。呢脚直线一下劏穿晒，莫迪力。有空位啦，人射佢个波执唔执到鸡咧？球员同球迷都劲开心啊！又入一球，成场波喺佢哋掌握之中啊！佢呢一球啊，胜在反应快啊！啊，佢好嘢喎，佢谂到龙门可能会甩手噶，结果真系俾人咧快步咧埋咗去入埋添。利物浦真系一啲都冇留手喎，比斯。基利安麦巴比传个波入嚟，咁样摆老乌入咗自己个笼，唉，真系好难唔同情佢啊！呢个波真系惨，边度有人抢入咗自己龙门乌龙波噶？我竟然又一个乌龙波喎！入咗呢個烏龍波咧，真係唔好彩啦嚇！不過最緊要咧，而家集中翻精神踢波，唔好掛住呢球。如果唔係咧，我驚你越踢越衰啊！入咗自己龍門，